嘅咧就係、可能你部分冷凍嘅產品其實你唔會想 online 買嘅，online 去賣嘅。咁我點樣用 stock 嘅 control 嘅形式去令到部分產品係喺 POS 有啦，但係 online shop 冇嘅咧咁樣？我假設呢個烏冬咧係冷凍嘅烏冬咧，suppose 你係唔會擺上 online 賣啦咁樣。咁你 inventory 嗰度就要做啲手腳啦。嗱，依個咧，我哋首先咧，呢個 quantity 係 share 嘅，上面呢個係 share 嘅 online shop 同埋POS，而家係兩邊係通嘅嗰個 quantity。咁如果你想將佢搣開嘅話咧，就係首先要 enable multi-stock in POS。咁而家我哋得一間店鋪啦，九龍站啦，其實佢依度係可以做到 multi 嘅店鋪，每個有獨立自己同一件產品有獨立嘅 stock 嘅。咁我呢度揀翻account station，跟住我 assign 翻兩個 unit 俾佢。咁上面咧要記得咧，就打翻零啦。咁咧喺個 ePOS 嗰度咧，到時嘟依嘅產品咧就會嘟依件產品賣嘅時候咧就會扣依個數啦，就 instead of 扣依個數啦。咁其實上面呢個in general practice 咧，如果你未來可能將因為有啲做 e-commerce 嘅話，就係佢 e-commerce 有個倉，佢門店有個倉嘅，其實兩邊嘅 stock keep 係分開嘅。咁即係同一個道理，其實同一個 concept 就 apply 喺而家依個 back end 嗰度。呢個 quantity 咧 suppose 係可能未來係 for 你係online shop 嗰度用，而真係 POS 店鋪裡面嘅 stock 咧，理論上係要分割開嘅。不過而家因為 combine 埋一齊咧，所以除非你嗰樣嘢真係唔想喺 online 賣啦，如果唔係嘅都唔需要特登去做呢樣嘢嘅。